直擊為英嘅雙失出面，佢喺度，衝落去啊！衝佢！大頭大頭！呢位同學邊個啊？我嚟訪問你啊！走啦，唔接受訪問啦，行開啦！點解你會喺呢個維園度㗎？你唔好嚟啦，唔關你哋事啊！你想知你哋係邊個啊？我哋推薦幫忙啊！邊個啊？我淨係識一陣井嘅啫，你叫佢嚟啦！冇啊！佢就緊放咗假，佢冇啊，走啦！佢飛姐啊！走啦！有冇王喜啊咁？冇啊！我有個你要飛，唔知啊！而家呢日你哋好煩啊，揾我做咩啊？俾我問你啦！啊，俾你哋問一條問題啦，快啲啊！咩問題啊？你瞓得舒唔舒服啊？你話咧？點解你要瞓喺度啊？我屋企翻啊！點解㗎？你會考幾分啊？我會考得科英文合格咋？做咩唔讀毅進啊？毅進都唔收啊！冇咁咩同學？冇啊！走啦！爸爸媽媽啦？你爸爸媽媽咧？我唔知啊！你點解唔返屋企啊？我屋企翻啊！係啦，咁我哋討論完畢啦，咁正式講中獎新聞。